今集係清邁去咗清萊白廟、藍廟、黑廟，去咗椰子市集同啲羊仔玩，椰林美景，而家就出發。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。今次跟咗一日團去清萊睇白廟，坐咗大約3個鐘車程，終於到咗。天氣好好啊，又曬又熱。白廟真係好靚啊！外面有個金魚池，啲金魚都好靚。入口位都有好多細緻嘅雕刻，白廟向前行就唔可以返轉頭行，入到嚟就參觀一下好有藝術感嘅靚景。真係好值得嚟睇啊！跟團第2站就嚟到藍廟，藍廟都有好靚嘅雕刻，藍色嘅外牆真係好靚啊！太熱要買一個椰子雪糕食，好靚啊！但係味道一般。外面都好靚，原來係洗手間嚟嘅。跟團第3站就嚟到黑廟，黑廟就冇咁熱，就比較陰涼。一片大草原配襯黑屋，一日團就去到黑廟完結。車程就比較長，但亦都值得嚟睇。今日搭 Grab 就嚟到椰子市集。市集入面都好多熟食攤位，椰子餅都好吸引，好好食。呢度都有椰青，買杯龍眼汁飲，好清涼啊！欣賞下椰林美景。呢邊好多人餵奶俾啲羊仔食，好得意啊！去買樽奶先，餵下啲羊仔。呢邊都有隻小狗喎。椰子市集真係一個舒服放空嘅好地方，
今集就到呢度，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再見。